咁我哋今次就拍 A10，唔係 A，唔係冇咁快 A 車住。今次就拍架城巴嘅1號啦。之前9班可以1到城巴嘅。嗱，咁呢個就係得1號同埋虛擬 A18路線咯。嗱，我覺得深灣直達機場啦，即係丁海洋公園嘅都照有 A17。CM 我哋會分拆2條啦，一條上開一條喺呢度上面開啦，一條就喺下面啦開。咩啊？下就 A10走啦，係啊。知機場嗰個站咧，一邊轉車站，咁咪出返嚟啦。呢架車咧又係應該，我唔知點講啊，要陣間。經返太古廣場啦，咁即係陣間可能會排1 P 啦，返去中環。咁我哋咧就我哋都會整一個叫做睇巴士站嘅環節嘅。咁呢度係冇呢條線，點解咧？就因為到咗終點站，到一就睇城巴1號啦。咁我 cut 咗呢個桂芳街。跟住我哋就直接飛到多個站啦。真佢哋就頭先已經過咗嘅，但我睇唔到啦。等呢個取消咗，好多站 cut 嘅呢條路線，我係承認。歡迎大家去今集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